大家好，我係超人。今日我哋嚟睇呢個，唔係個，對唔住，我錯過有啲亂，唔係個。唔係呢個，好似呢個嘅糖。啊，係啦，係呢個啦。咁我哋會嚟睇下呢個值幾多錢啦。呢個係 Jaden、Alvin 佢哋嘅觀眾送我嘅一個糖啦。咁我哋嚟睇下佢幾多錢，順便教埋你哋一啲絕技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就睇下先。哇，咁多，直接起飛啊！我而家先得好少錢，跟住睇埋頭先嗰度教你哋睇到快啲睇到幾多錢，唔使咁樣數。嗱，我而家呢度有兩個逗號，幾多錢？應該唔係叫逗號，但我叫佢做逗號啦。呢度1、2、3，你應該數到嘅。我再俾你睇一次。1、2、3，嗱，咁樣就直接起飛啦。咁就好賺啦。跟住一陣，你等一陣睇埋呢度賣啲咩先。要捉啊！係啊，同埋我都會俾你睇下我倉庫入邊有啲咩種子，但我唔會太詳細咁講我有啲咩種子。我即係咁樣，例如咁樣，就咁樣，你睇個樣咁樣，你哋就喺度睇啦。就咁就呢度，跟住再睇下啲花園，跟住順便教埋你哋一個絕招，或者幾個咧應該都有。跟住再嚟，如果你哋有喺 Jaden and Alvin 嘅嗰個 YouTube 咧，咁你就可以好早就知道呢個絕技。首先你要將啲月亮西瓜拎晒出嚟。再拎呢個大師級灑水器擺喺呢度中間啦，呢個擺好似係3個定4個，好似係3個定4個咧？啊，3個，要2個。誒，唔係喎，3個。呢個4個，3個，呢個好似擺2個，擺喺度，跟住隔1個鐘咗返嚟，你就可以見到好大嘅西瓜啦。跟住咧，今日會再教你嘅係係啦，我而家雖然呢個唔係教，但係都可以同你哋講，如果你哋想加我好友嘅話呢，我就會一陣整一個影片，然後你哋就喺嗰度留言加我好友，即係打你個名落去啦，然後加我好友啦。因為呢段影片應該因為唔會想去留言喺度，因為太長，主要因為。雖然唔會話好幾分鐘嗰個，跟住我呢度有一棵呢個係我同 Jaden， 即係 Jaden、Alvin 佢哋嗰個 YouTuber 啦，去整嘅一個花盆啦。咁要再嚟加一個好嘅嘢，就係如果你呢啲好高嘅嗰啲例如呢啲樹啦，跟住爬唔到上去，你可以將一個竹擺喺隔籬，然後比高嘅竹擺喺隔籬，然後好似咁爬上去，跟住再跳過去，
就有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就拍到呢度啦，記住訂閱我，同埋幫我點讚、訂 like 啦。好啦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